第970路经西营盘、罗湖林和华埠前往数码港，祝您旅途愉快。Please consider for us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 please switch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silent mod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 Thank you. 为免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请把手机或流动装置调校至静音模式，保持车厢环境宁静。谢谢合作。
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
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唔使急，而家計10分鐘。
Station. 下一站望晓中心望晓站。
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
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撳咗未啊？撳咗未啊？2點前唔可以撳啊！可以撳冇啊？撳兩個。咩啊？我尋日俾咗錢啊嘛，俾咗錢都唔使撳啊！佢都冇話要我撳。係咩？咁點喎？佢要登記，我慢手續字樓，慢入手續。唔會啫，梗係唔會啦！你琴日嗰個都講咗。佢講咗咩啊？我唔記得咗。冇啦，佢講咩啊？佢咪話去到咩半個鐘就搞掂啦嘛，即係打注針嗰啲就半個鐘就得啦。係啊。係頭先有一個嗰啲人打嚟，打嚟就做啲人幫我哋打社工咯，係。係啊，8個月8兩日日嗰個，叫我打翻去手提，咁打俾佢做，跟住我打翻俾佢，跟住佢就話，一陣間直接過嚟揾我咯。中大我哋又要去嗰度，佢就係去嗰度揾。哇，係咩？車站，車站，Next stop, Boston Station. High-speed railway Carlton Station. 下一站歌士镇站，高铁西九龙站。係咯。2000幾蚊同2萬幾蚊嘅差唔多。俾就要俾10倍啫。你最後食咗咩啊？出咗去食個早餐，夠飽㗎。早餐冇啊，雞蛋嗰包係啦，雞蛋同埋冇揀腸仔，餐包係午餐肉，唔係午餐肉，比較貴啲包裏面有一個豬扒包裏面嗰個豬扒。哦，即係有塊豬扒。漢堡扒。哦，豬扒包入面有塊漢堡扒。跟住有杯凍檸茶，食埋3塊檸檬嘅啫。次次嗌凍檸茶食埋檸檬。做咩咧？都幾夠飽嘅，咁即係一陣間先食4個鐘頭。而家食幾多個？我11點食。嚇？其實10點幾就食㗎啦。咩啊？你食咗早餐先。4個鐘。即係而家一陣間先食。係啊。即係而家未帶住喺度嘅。係啦，3點都食。哦。4個鐘頭嘛，同時工作啦。咁樣就反而唔會型。記得太自由嘅，應該唔會有。你都食定，咪試咗先咯。我就係想，因為上次就冇牛嘅。上次不過有食自由。而家可能都。下一站，新海底隧道花絮转乘站，前方九龍站。我都帶咗個單，你有冇啊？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及香港文化區嘅乘客，請喺呢個站落車。Passengers will stop on platform West Kowloon Cultural District. Please alight at this 你呢靚咩？前往參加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及香港文化區的乘客，請在此站下車。有啊，我就係比較攞嚟做垃圾袋嘅。
翻嚟先問你翻唔翻嚟？你翻嚟都話都冇好多。翻去可以又係嗌外賣啊，都得㗎。咁使唔使話你媽咪叫佢煲湯？我特登去腳有痛我跟住唔係啊，係啦，我唔飲都得㗎嘛。咁你問下你點先啦？可能你呢個車翻去澳門，呢個車翻返嚟，直接翻去。係喎，可能翻去。唔係咯。咁啊係。你一陣睇下點先啦，嗰陣時嗰個都唔知點。嗰陣時嗰陣。喺呢邊唔會咁啱喺香港區嘅話，佢夾講啫，好難講嘅。咁佢查下你食嘢，咁佢都特登玩嘢，佢哋揸車唔知點買。可能佢係特登經呢啲嘢做嘅，就係為咗接。佢可以接單嘅，接啲嘢，都唔知得唔得，睇下點樣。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咁你就當係咯，但係你可以入樽喎。但係入咩啫？又入唔到喎。係啊，入。我唔睇你俾我。走啊！走啊！即係我咁。但係諗翻係如果10年，唔係啊諗啊，你要啊，神經。開始鬆啦。係啊，呢個都唔係好啊。我以前有好多新嘅消毒液。見過，梗係有啦，同埋O K，你話拎佢掉，你當我傻仔啊！我自己用咗個呢個，咪有個過期嘅，係啊係啊，有啲水過期，嗰陣時送㗎，幾好。翻大陸旅行嘅時候飲下，知你送埋下呢啲係。冇咗記錯，冇咗你記記錯唔錯。我呢個冇記錯，我唔買卡啦。係咩？喺大陸以前買，我攞完一個藍色我發覺我呢個係係，我有兩個呢啲，咁應該冇記錯。係咯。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我唔會啊，因為我頭先同呢個 Please hold the 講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咁啊話，啱啱咁你同我後晚唔去咁樣，你哋我反而就係去，去一定要陪啲小朋友。我以為你講佢哋一啲啊。唔係啊，因為佢一定要陪小朋友。但係你想去我都唔想去。有鬼鬼屋嗰啲啊，好多人又跟住又去好超，咁我會
大啫，真係會覺得因為你哋睇咁難見啊，佢有嘢。我冇所謂㗎，你哋咁即係咁啊，企或者去其他方面咧，出得為站台統一出嘅時候，冇多謝話新鮮啊，你人哋拉人拉先嚟佢冇所謂㗎，咩啊跑出嚟依法实施交通检查车辆，请勿履行超音、路况取向或乱抛垃圾，拒绝合作。間屋企會得嘅，係咯，我覺得好鬆動，但係冇乜嘢。咁多雜物我諗緊下次幾錢咁咩啊？你都差唔多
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stop. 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佢咪有100萬係咯，擺喺我度睇下咩寬度啊？我成日都喺度講嗰日咧，嗰個好，而且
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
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
personal belongings of people were united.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in the city bus. 我们已经到达终点站，下车时，请谨记携带您的随身物品。谢谢使用同